嗱，同好多酒店一樣啦，佢哋都係會有個小酒吧嘅。咁咧，佢哋都係有一個小冰箱嘅，裏邊會有幾罐嘢飲啦。不過呢啲另外收費，我哋就慳啲㗎，冇理由飲㗎嘛。佢哋啲嘢食都唔少㗎。嗱，我第一輪攞咗肉類啦，首先有呢個焗生蠔啦，芝士焗生蠔。唔知咩原因咧，近期嘅日料店啊，越嚟越少提供三文魚啦，唔通？Hello，呢個就係我今晚要住嘅酒店啦，潭江半島酒店。呢度係佢嘅廁所，我同大家去睇下房間啦。嗱，同好多酒店一樣啦，佢哋都係會有個小酒吧嘅。咁啊，當然價格係要另外收費。咁啊，但係咧免費嘅亦都會有咖啡啦，同埋幾個茶包嘅。咁咧，佢哋都係有一個小冰箱嘅，裏邊會有幾罐嘢飲啦。不過呢啲另外收費，我哋就慳啲㗎，冇理由飲㗎嘛。咁至於廁所方面嗱，老實講啊，因為我呢個房間咧並唔係最大㗎，呢部分就唔影啦。該有嘅都有啦，譬如話風筒啦，譬如話水龍頭啦，譬如話鏡啦，譬如話毛巾啦。咁當然啦，佢哋呢度都係會有牙刷啦，同埋梳嘅。咁而最特別咧，喺房間裏邊係可以望到張牀，只要你一撳個掣咧，咁你就乜都睇唔到噶啦。咦，弊，乜都睇晒啦今次。哇，真係好神奇喎！你睇下撳極都仲係開嘅喎。哇，咁真係有啲尷尬喎。與此同時咧，佢哋都好貼心，送咗2個水果上嚟俾我啊。咁話說咧，呢個酒店係開平市裏邊一間5星級酒店嚟嘅，叫潭江半島酒店。咁我咧係上網訂嘅，我俾大家睇下價錢先。咁而家訂酒店咧係非常之方便嘅啫，只要喺 App 上邊咧用呢個叫做美團嘅 App 就可以啊。當然其他 App 都係可以，譬如話一啲導航嘅軟件啦、高德地圖啦，都係可以嘅。咁啊，價錢亦都相差無幾。咁啊，我自己係貪方便，會用美團更多嘅。我哋點酒店啦，跟住查找。因為今日係閒日嚟㗎，咁所以咧佢嘅價格淨係368蚊嘅啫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價錢係唔包早餐嘅。雖然我呢個房間咧係最平嘅房間，不過都係可以望到江景嘅喎。喺呢度咧可以飽覽整個江景啊！咁我而家呢個酒店咧啱啱就喺個江個哚哚上邊㗎，佢係可以望見左邊又望見江啦，右邊又望見江，有270度嘅江景啊！而且呢度仲會有自助餐添，價錢唔貴㗎，好似係120蚊啊！如果用房卡嘅話咧，仲可以有9折優惠。我就決定今晚去食一餐自助餐。咁話說呢個酒店咧，其實係開平最靚嘅酒店嚟㗎。咁啊，所以佢裏邊嘅設施亦都比較齊全。剛才咧亦都見到有人喺度擺喜酒啊，擺婚禮啊。咁同埋咧，仲有呢個我真係大鄉里啦。我去得5星級小酒店少啊，有呢個叫自助商場㗎，我同大家去睇下。咁佢呢度咧係擺咗好多自助購物機喺呢度啦，俾客人喺度買嘢嘅。我啱先查過啦，價錢都唔係好貴嘅啫。嗱，譬如話會有汽水啦礦泉水啊、可樂啊、紅牛啊，甚至乎沙士都會有。同大家睇下價格啊，譬如話汽水3個半，廣州嘅超市如果做特價咧係7蚊2支，咁啊，所以價錢都唔算太離譜啊嚇。咁啊，除此之外咧，仲有呢款大家好中意飲嘅綠色咖啡啦，係我就好中意飲嘅綠色咖啡，13個8。喺廣州一啲超市咧，如果做特價咧12蚊我見過，但係好少會見得到咯。嗱，仲有呢個痛風恩物啊6蚊雞嘅屈臣氏梳打水，廣州我記得好似差唔多都係呢個價㗎，5個半到咯。咁啊，同埋仲有礦泉水啦，2蚊。咁有得冇酒精嘅，當然亦都有酒精嘅飲料啦。大家最熟悉嘅梗係菠蘿啤啦，係咪？紅酒亦都有。下邊仲有一款，呢款係冇酒精㗎，係武漢出嘅一款小朋友飲嘅飲料咯。
嗱，如果中意飲啤酒咧，就可以咁啦。你可以喺度買一罐啦，然之後攞上去房間雪住佢，哇，咁就慢慢嘆。譬如話呢個嘉士伯啦，亦都只係11蚊嘅啫。咁啊，港士菠蘿啤咧4個8。咁啊，除咗酒水之外咧，仲有呢種嘢賣喎，真係不常見啊！當然啦，佢係呢度嘅特產嚟嘅，廣中黃腐乳啊，經典南乳、廣核腐乳都有，即係產地平啲，亦都係正常啦。10蚊8毫一罐，廣核腐乳11蚊8毫一罐。咁當然仲有杯麵啦，係啊，大杯嘅合味道啦，又或者下邊嘅龜苓膏。咁同埋咧，嗱，呢度漏咗2個窿嚇，唔知大家有冇睇近期嘅新聞？我極力理由相信咧，就係嗰2隻牌子咯，係咪？因為咧喺呢度完全睇唔到嗰2隻牌子嘅即食麵㗎，嗰隻酸菜味嘅即食麵咧，嗱就係呢個啦，搶光了，係咪幾搞笑？咁啊，即食麵都唔會太貴啊，嗱5個半啦 ，Cup Noodles， 跳咗出去添，弊啦，合味道嘅8個半啦。又或者合味道嘅都係8個半嘅。除此之外，仲有薯片啊、餅乾啊，同埋一啲生活用品啊、牙刷都係會有得賣。好，我落咗嚟自助餐廳啦。剛才亦都同大家講過啦，用房卡即係住客係可以有8折優惠嘅。咁啊，我問過啦，係8折優惠，最終埋單係134蚊。佢哋啲嘢食都唔少㗎嗱。我第一輪攞咗肉類啊，首先有呢個焗生蠔啦，芝士焗生蠔。咁然之後咧，仲有食一個魷魚仔，細細嘅魷魚仔。呢兩嚿黑掹掹嘅咧係黑椒牛仔骨同埋三文魚骨。最後呢個就係雞扒。咁通常我去食自助餐咧，都係先食肉類先嘅，咁啊先從肉類開始食啦。然之後咧就再食其他，譬如有海鮮係幾靚嘅話，就食海鮮啦。如果再唔夠嘅咧，我哋可能會再翻轉頭食過有邊啲肉類再好嘅可以再攞。到最後可能會再食少少主食啦。你好，哦，不用啊，謝謝。哇，服務真係好啊！咁同埋咧，佢哋而家搞緊呢個叫做台灣美食節啦，係有火鍋嘅啦。其實原先我係諗住唔使火鍋啦，我好驚我嗰啲尿酸咧嚇死人啊！咁佢二話不說就總咗上嚟咯喎。咁等陣我哋都去睇下有咩食啦。至於飲料方面咧，係成支而唔係汽水機嗰種可樂嘅，係成支可樂。呢個我斟出嚟啊！不單如此喎，仲有啤酒添，豬啤嚟嘅，真係講極都講唔完。仲有湯添，呢個係叫做石角瘦肉湯啊！好，咁我哋開始食啦。我哋就先從淡味嘅開始試，都冇乜邊樣係淡味。試下個雞扒啦嚇，雞扒睇上去煎得唔錯。我哋先試下個雞扒先啦。個雞扒睇上去唔錯，個雞扒咧聞上去都幾香㗎。我其實咧好中意食自助餐嗰啲雞扒嘅，因為佢哋會不斷供應㗎嘛，同埋佢嘅鑊咧係熱住嘅。呢個雞扒咧睇上去個皮都煎得幾好啊！有啲啲咁多硬，但係係合理嘅。咁同雞扒絕配咧，就係呢個，一定係呢個嘅。個雞扒咧個皮真係好脆啊！我好中意嗰啲雞扒皮咧煎到啱啱脆，而且我好中意佢啊，唔會太肥喎，唔會話下邊咧有層膏嗰種咧好肥嗰啲肉肥雞啊！即係就好似我哋早幾日咧去食嗰個Sam's Club 裏邊嗰個肉肥雞咁啊，佢冇嘅。接落嚟，我哋就試下呢個芝士焗生蠔啦。哇！喺廣州嗰啲自助餐廳咧，好少會有生蠔供應，有咁肯定有嘅，係嘛？但係咧價錢不菲啊。始終咧呢度近台山啊，咁所以生蠔亦都會比較多。咁啊睇見裏邊嘅蠔肉，喂，意外之間傾起喎，都幾大隻啊嚇！咁其實食自助餐咧係唔應該食咁多呢啲有芝士嘅嘢飽肚啊嘛。除此之外，佢哋除咗芝士焗生蠔之外咧，係仲會有嗰種蒜蓉生蠔嘅。不過啱先我見有人攞晒未換新嘅啫，咁啊等陣我哋再過去攞。調味 OK 嘅，調味真係 OK 嘅，始終係5星級大酒店。我冇辦法證實佢係咪組裝生蠔啦，不過我覺得就嚇，既然喺台山咁多生蠔，唔需要吧？係咪？等陣我哋再試芝士生蠔嗰陣，再試清楚佢。佢芝士醬咧
調到有少少酸酸地、甜甜地，幾好幾好。不過咧，食自助餐咧唔好食咁多芝士啊，唔係咧食得嘢少就圍唔到皮啊嘛。接落嚟，我想試下呢個三文魚，呢個煎三文魚骨啊！我好中意食呢樣嘢嘅，去好多日式壽司店咧，我都會點呢個噶。但係廣州有啲日式壽司店咧，佢要收錢嗰種啊，要額外收錢嗰種啊，佢係會煎到好硬嘅。唔知呢度會唔會咧？啱啱篤落去咧就冇嘅，試咗再講。呢個要落手啦，我隻手係清潔過嘅。油咗啲啲咁多，除此之外冇乜缺點，調味都係唔會太鹹。同埋咧，大家要知道啊，三文魚咧其實係會好腥嘅，佢都冇嗰種腥味咯。接落嚟就試下呢個魚頭嘅部分，焗三文魚頭咯。我自己咧係唔中意食魚頭嘅，我係一個完全唔中意食魚頭嘅，唯獨三文魚頭咧係可以入得到我嘅法眼嘅啫嚇，好肥美，好美味。嗰種啫喱狀嗰種感覺咧，全部都喺度噶，同埋咧真係有過之無不及，比我以前食過嗰啲平價三文魚頭咧爭好遠啊！掛住食肉，爭啲唔記咗呢個湯添，等我試啖湯先啊！石角煲瘦肉啊！飲湯咧，即係我哋廣州人嘅專長啦。國內有冇邊個地方似我哋廣州人咁識飲湯？江西係啦，可能會啦。咁入得到我哋廣州人把口嗰啲湯咧就得噶啦。夠石角味。因為我嘅原因啊，可能因為是係佢原先就係咁樣，我冇辦法證實啦，因為我都擺咗喺度幾分鐘噶啦，唔夠熱係啊，唔夠熱。咁當然亦都有可能係我自己嘅原因，因為我哋廣州人咧飲湯咧最緊要夠熱啊。等陣我再試下另外一款湯，睇下夠唔夠熱先。跟住就試下呢兩嚿話賣相咁差，唔知味道如何嘅牛仔骨啊！早幾日先食過牛仔骨，對比下又有咩唔同？實話實說，同早幾日嗰個牛仔骨比咧，我所認知嘅牛仔骨咧，佢係下邊係小骨，上邊都係肉噶嘛。咁佢呢個唔係嘅，食落去咧，啲肉係好似醃得比較犀利。嗰啲肉咧，幾柴下噶，嗱老實實啦嚇，唔係我認知裏邊好食嘅牛仔骨咯。啱先喺我去攞嘢食嘅時候咧，服務員已經執好我張台，服務真係到位。佢哋已經猛咁及住我睇下有冇邊度要服務我嘅。我哋先嚟試下個生蠔先啦。嗱，啱先我哋咧就講過，嗱我壞心腸㗎嚇。我話佢係組裝生蠔，我話佢唔應該係嘅。咁呢個試埋就知，因為如果你係芝士焗嘅，佢可能要整起佢，然之後令到個造型好睇啲。如果呢個係可以一鏟起嘅話咧，咁就講明唔係組裝生蠔，但係組裝生蠔都冇問題㗎嚇。就睇一下啦。咁我諗已經呼之欲出啦，係咪？係唔係組裝生蠔嘅？完全可以黐晒喺上邊，梗係啦！台山使乜組裝生蠔啊，大佬傻嘅咩？我呢一點咧對佢係非常高評價。咁至於點解芝士係用嗰個生蠔咁容易砌出嚟咧？咁應該有個原因嘅，因為我唔係廚師，我唔識噶嘛。試過再講啦，應該都唔會差得去邊嘅。好味味。非常之咁好，非常之咁好。呢種生蠔咧，細啲啲咁多嘅，同14涌嗰啲比。但係諗下，我哋上次去西朗市場買咧，呢種 size 啊，都起碼要20蚊一打。而且咧，我喺廣州都食唔少啊燒生蠔。佢哋呢個燒生蠔咧，同廣州嗰啲有少少唔同㗎。佢上邊嗰啲蒜蓉醬咧，唔會話係咁壓落，好似唔使錢咁。佢好克制嘅喎，淨係落咗少嘅嘢，唔會搶咗嗰啲蠔嘅味啊！哇，幾肥美呢一隻，哇，銳唔開啦，就係呢一隻啦。嗱，係咪冇花架啦？嗰個乾瑤柱係咪乾瑤柱咧？仲喺度嘅，真係要俾個讚佢，值啊呢一餐。接落嚟，我想試下兩個螺啊！呢個叫翡翠螺。通常咧，我唔會攞好大隻嗰啲嘅，好大隻嗰啲咧好難咬噶嘛。同埋呢個叫花螺。至於蝦咧，我就唔想同大家多講啦。試過未再講。嗱，我食螺咧就好渣嘅，我唔似我老婆嘅。我老婆咧，佢含半啖落去咧，
佢已經知道嗰隻螺得唔得噶啦。我咧就食完之後先知道係咩啊，好似係喎咁，所以咧我哋擠少少檸檬汁落去啊，睇下呃唔呃到我條脷咧。如果連我條脷都呃唔到嘅咧，咁就哇都幾實正喎。都 OK，都 OK。我唔係好中意食呢一種螺嘅，但係咧都 OK。而且呢啲螺咧，我記得呢一種咧喺市場買，我同我老婆去買好似係55蚊一斤嘅，呢啲好重稱嘅。咁有時候咧佢哋係會用冰鮮嘅，冰鮮就平啲。咁至於呢個咪冰鮮咧，對唔住啊，我冇辦法寫得出啊。不過即使係冰鮮都要20-30蚊㗎，係咪？再點少少芥辣。嗱，我咧都食過冰鮮螺嘅，我感覺佢咧冇我上次食過嘅冰鮮螺咁硬啊。如果佢雪得好耐咧，肉質會好緊實噶嘛，唔係爽脆喎，係硬喎。佢就冇嘅，咬咗一段時間都咬得開咯。呢個花螺我都想唔講㗎。上次咧我哋咪去19中食過一次，個老細講到明嗰個係冰鮮嘅，咁我知道冰鮮係點嘅。佢呢個食落去咧，我可以保證啊，唔係冰鮮嘅，因為點解咧？食落好爽口喎，同上次嗰種唔同嘅嗰種口感，好爽口喎。呢啲應該係50幾蚊斤，市場賣50幾蚊斤啊嚇。哇，好爽口，好彈牙。咁啊，花螺係比呢個翡翠螺要好嘅。好，我又忍唔住攞咗3隻生蠔，真係好，真係好啊！通常咧，大家睇我飲食嗰啲片都知道啊。通常我會 show 嗰樣嘢出嚟，講好耐嘅咧，嗰樣嘢其實就係好食。我唔係每樣嘢都話好食噶，咁但係如果人哋唔好食，其實我係唔想咁樣踩人哋咯。另外，亦都叫咗一份三文魚。咁啊，生蠔我唔再講啦，三文魚我先試下先。唔知咩原因咧，近期嘅日料店啊，越嚟越少提供三文魚啦。唔通因為係日本嘅核輻射？應該唔會嘅。咁啊，梗唔會嘅，唔通你估國內嗰啲三文魚真係喺日本運嚟咩？其實係咁嘅，喺廣州嗰啲嘅料店咧，而家已經標榜啦，佢哋嘅三文魚由法羅群島運過嚟嘅，佢哋仲會寫住張 shirt 喺上邊，或者一啲進口嘅關單啊各種，標榜佢哋唔喺日本運過嚟。咁啊，近期咧我都食少咗好多，試下先啦。好，唔該。我以前成日食三文魚嘅。OK 喎，唔馬虎喎，有嗰種三文魚嗰種香味啦，夠肥嘅，同埋咧一啲唔好食嘅三文魚啊，你食落口係會有一種好乾嘅感覺㗎，佢係冇嘅。咁至於你話唔係冰鮮，冇可能嘅，點可能啊？係咪現湯咩？唔會嘅。但係咧，最起碼呢嚿三文魚係比較新鮮嘅，幾好，真係幾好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又嚟試下呢個青魚。青魚亦都係我另外一個比較喜歡食嘅刺身嚟㗎。哇！嚿三文魚仲喺我口裏邊滑緊啊，真係好。青魚都唔錯，佢好厚啊！我哋喺廣州食到嘅青魚咧，因為通常我好慳皮嘅，我唔會話刺身都點青魚嘅。通常我都係食壽司嗰陣先至會點嘅。有幾厚喺廣州邊會食到咁厚嘅青魚啊？同埋咧，話就話青魚其實佢係用醋浸過㗎，有種好酸酸地嘅感覺。呢度亦都做得到，好舒服，真係夠晒厚啊！好耐未食過啊 ！Hello， 我食飽啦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？我對佢評價好高啊，真係好高。130蚊有咁嘅出品咧，確實唔錯。我想彈下佢有咩唔好，好嘅我喺裏邊已經講過晒啦。首先第一個咧，雖然話係台灣美食節，我對台灣美食咧就冇乜認知，亦都唔係非常感興趣嘅。不過俾我感覺嘅係台灣嘅美食並唔多嚇，呢個係第一點。咁還好，佢哋都會知道啊，我哋要自助餐廳咧要不時推出一啲唔同嘅主題喎，咁呢點係要俾個讚嘅。但係如果可以做得再好啲嘅話咧，就會更好啦。咁第二個有咩不足咧？就係佢哋嗰啲煎扒啊，各種嘅咧，其實有時幾 hea 㗎。似切三文魚嗱，大家知道啦，去自助餐食三文魚咧，有時候佢係會喺你客人我想食三文魚喎，咁佢先切俾你。至於煎扒亦都係個噃。
你係要同佢講啊，我想要一個牛扒咁，佢先至會煎俾你嘅啫。呢一點係有少少唔好，你可以煎定一兩件啦。啱先我食嗰個雞扒好食啊，其實我想再要㗎，不過我又唔係幾好意思，你大家知道啊，我個人係好怕醜嘅，係咪？咁所以咧我就冇再要啦。服務係跟得足嘅，服務員亦都好多好主動過嚟睇下客人需要啲乜嘢嘢啊。另外仲有一點咧，我都好滿意佢哋嘅咧，就係飲料雖然唔多嚇，我淨係飲啲汽水嘅啫，其實仲有成支啤酒嘅。咁但係因為鑑於我怕我嘅尿酸會比較高，比較反覆影響到以後工作咧，所以我就冇掂到啦。其實我好想飲一支啤酒嘅，真嘅。同埋佢哋亦都會有其他嘅飲料啦，譬如話一啲咖啡啊、牛奶啊、花茶啊、蛋糕，全部都係有嘅。咁只不過因為我唔想食咁多啦，怕嗰啲脂肪積聚得多啊嘛，係咪？我對佢評價非常之高，僅此而已。呢幾個缺點嘅啫啊！如果大家翻到嚟嘅話，住呢個酒店又唔想周圍行，去第度揾一啲當地嘅美食嘅話咧，我推薦嚟呢個。130蚊真係幾好嘅，而且現場咧亦都見到有好多其他賓客、其他客人喺度食嘢，講明佢都比較接地氣。好，咁啦，今集影片我哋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咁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。聽日我會繼續喺5邑地區拍攝嘅。我嘅計劃係去台山嘅嚇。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